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Top Deck 遊向 Channel，我叫阿軒。咁首先咧講翻聲唔好意思先啦，因為鋪頭同埋老細都比較忙啦，咁我哋都停咗出片幾個月啦。咁呢排咧我終於考完 DSE 咧，咁就有翻時間去出片啦。啱啱好適逢呢個1401嘅發售啦，咁我哋就由呢個新環境重新出發。咁今日嚟睇嘅比賽咧，正正就係1401發售之後第一場比賽啦。咁睇翻名圖啦，都可以見到有唔同嘅新卡組去加入翻個環境啦，例如幻騎啊、光與暗儀式啊，咁相信大家都係試緊啦。咁亦都有舊有環境嘅卡組啦，例如呢個 Killer Toon 啊、烙印啊、耀勝嗰啲啦。咁耀勝就比較少嘅，咁烙印同埋 Killer Toon 就比較多啦喺今場比賽。咁呢場比賽咧，咁個頭台咧就係由呢個 Killer Toon 啦，同埋呢個幻影騎士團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一睇個 deck list 先。咁先睇呢個快樂不知時日啦，阿偉 Sir 啦，就用呢個 Killer Toon 嘅。咁咧基本上去到而家啦，咁Killer Toon 個構築都規範化咗啦。咁着重位咧都係削波落幾多啊，落唔落強灘壺啊，落唔落長尾邊嗰啲啦。咁一樣啦，嗰啲鳥 G 啊、水母就擺喺 side deck 度啦。咁因為Killer Toon 咧就做唔到消化呢啲手牌嘅能力啦，咁淨係會後宮嗰時褪入去啦，咁唔會擺 main deck 啦。咁相比之下咧，用翻啲Tuner 嘅手坑咧，例如屋夫啊、校分嗰啲係會比較好嘅。咁有個特別位嘅就係個 side 咧用咗呢個次元吸引者啦。咁大概點用咧？就係內戰啦。咁打後宮嗰時咧就褪入去啦，然後掉出去啦。咁佢期望可以令到對面輕機啦，然後自己 turn 咧就all in 就出呢個 B2B 斬殺嘅。咁跟住落嚟睇到呢個阿 Jack 用嘅幻影騎士團啦，咁基本上去做個台咧，同以前都係差唔多嘅，不過會多咗個浸雲龍啦，同埋有個超框嘅半翼龍啦。咁目標都係做霧劍啊，同埋呢啲 block 啦。跟住半翼龍對面推會出呢個入魔龍啦，咁就封鎖呢個 level 5以上嘅怪獸特召嘅。咁今場咧係右邊阿偉 Sir 做先攻先嘅。咁入到 main 啦，咁就開呢個超車啦，咁就 show 呢個赤印嘅，咁就卡組去執或者去特召呢個紅色啦，咁就特召呢個紅色啦而家，咁紅色就執呢個本加1星嘅，咁下一步咧應該係3+1手牌同步作合呢個做鬼者嘅，係啦，呢個3+1啦，咁就合咗呢個做鬼者啦，咁就 C1 C2，咁 C2咧就睇對面手牌啦，然後執一個本加魔陷啦，咁做鬼者就執一個本加卡嘅。咁呢度咧就執咗速攻同埋呢個場地啦，咁可以見到對面咧手牌已經有庭王嘅啦，其實已經咁個庭王咧好大機會係交唔出嘅，喺呢個索布龍出現之後咧，咁都係一個無效手牌啦，變咗係啦。咁尤其呢邊睇咗佢 hand 啦，咁呢度通照導遊啦就拉灰流嘅，咁下一步應該拍場地啦，制灰流，然後出呢個綠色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出咗綠色啦，綠色效果就執第二個紅色嘅。咁呢度再唔交庭王咧，就好大機會係交唔出噶啦。咁呢度4+3合呢個鎖博龍咯。咁呢度個導遊效果啦，就碌兩道 deck 面啦，咁就勾咗呢個新嘅靴啦，咁然後擺翻個新嘅蒲喺佢個 deck 面度嘅，咁樣開10道壺啦。咁呢度對手選擇清呢個庭王嘅，咁鎖博龍就理所當然就慳咗佢啦，所以就話個庭王變咗一個無效手牌啊會，咁呢度就Killer Toon嗰邊抽2嘅，咁呢度3+2啦就合呢個重運嘅，咁應該係 set 兩個過 turn 噶啦。好啦，嚟到左手邊阿 Jack 啊嘅回合啦，咁佢第一步咧就先用呢個新嘅蒲嘅效果啦，就 show 咗呢個星階魔法啦，咁咧就特殊召喚嘅，咁對手阿偉 Sir 呢度有清重運啦。然後就用個索布龍又慳咗清溫嗰個蒲啊，咁呢度執翻個灰流啦，然後就特召咗呢個3星嘅，咁3星效果就執翻呢個削波啊，咁呢個削波嗌效果特召啦，然後可以做一次加速同步啦，咁呢度係有少少回帶嘅，咁佢呢度應該係做翻3+7啊，合呢個 B2B 啦，跟住再開本加速攻，咁就執一個，跟住可以揀做一次同步啦。咁執咗第3個紅色啦，然後再加削波就合咗呢個赤印嘅。咁呢度削波效果咧就 random 勾一個 extra 啦，咁就勾中咗呢個襲擊者騎士啦。咁呢度開蠢撞啦，咁就中咗灰流嘅。咁名牌對面有末子嘅啦，咁個赤印就勾咗個灰流啦，去勾呢個去抹呢個蠢撞嘅效果嘅，係啦。咁
咁呢度左手邊要勾翻個灰流先嘅。咁基本上都好難搞噶啦，呢度已經。咁呢度開咗個升階魔法啦，咁就蘇身啦。咁其實呢個卡咧要場上有嘢俾佢升階先可以開到嘅，不過都唔係好太影響啦，因為右手邊個 B2B 係未開過2次效果啦，而且韋 Sir 係有天救龍嘅。咁應該就入 Game 2噶啦，而家係啦。咁好啦，話咁快嚟到 Game 2啦，咁由左手邊先攻啦，咁右手邊 Draw Face 又掉咗個鳥 G 嘅。咁入到 Main 咧就開呢個真門啦。咁執嘅目標咧應該都係呢個新嘅蒲嘅，新嘅蒲係一個陀螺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度開陀螺效果啦，咁 show 呢個手牌嘅無聲靴啦，咁就特照嘅。咁呢度效果咧再檢索一個本家怪獸啦，咁就執咗呢個舊嘅蒲嘅，係啦。咁呢度無聲靴個本身效果特照啦，咁就呢度就出俾個黑天使嘅。咁呢度右手邊 draw 一先啦。咁黑天使效果啊 ，cos 堆個列輪甲啦。咁呢度開無聲靴效果啦，咁就應該係 cut 咗個檢索呢個幻影無劍嘅，係呢個出咗新耳畫啦。咁呢度觸發呢個列輪甲效果啦，就起跳嘅。咁列輪甲咧就掉咗手牌呢個幻影翼啊，咁啊 cut 咗入面再堆一個怪獸啦，咁啊堆咗呢個手套啊。咁呢度通照啦。咁啊合咗呢個新嘅本家怪獸啦，咁就效果咧就係 dead 出嘅。咁呢度就中咗無限泡影啦。跟住呢度右手邊阿韋 Sir 就開呢個削波效果啦。咁呢度左手邊就連鎖呢個升階魔法嘅，咁就出咗一個新嘅半翼龍啦。咁呢度削波咧就同個紅色就合咗呢個大削波嘅。咁呢度 C1 咁半翼龍落地效果啦，要炸呢個新嘅大削波啦。咁呢度 C2 就呢個合 random 開乜個 extra 嘅。咁呢度 C3 就變身啦，合咗呢個有魔龍嘅，咁就可以封鎖對手雙方 level 5以上嘅怪獸特照嘅。咁呢度大削波就勾咗對面嗰個獸月虎啊。咁呢度墓地蒲效果啦，就執翻一個新嘅蒲啦，係啦。咁呢度蓋兩個，咁應該係兩個都係無劍嚟嘅，如果冇睇錯嘅話。咁 M face 咧個獸月虎會翻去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嚟到右手邊回合啦，咁就一星效果 show 3呢個紅色啦，跟住就追加通照，咁就通照呢個紅色嘅。咁紅色效果咧就中咗無劍啦。咁呢度右手邊有呢個對應啦，有呢個附加速攻啊，咁就可以避咗無劍佢嘅。係啦，咁呢度執咗綠色啦，咁就3+1出咗呢個做鬼者嘅。咁呢度排C1、C2、C3 嘅啦，可以。咁可以透過紅色嗰個效果咧，可以可以逼埋對面開另外嗰個後場嘅啦，已經係啦，係啦。要 C1、C2、C3 咯。咁確認咗係第二個無劍嚟嘅。處理一星效果啦，執翻第二個速攻啦。咁理論上咧，其實個無劍嚟咗場嘅，個4星應該可以執到嘢嘅。其實，咁呢度要過個嗰個入魔龍啦。咁其實個入魔龍係有破壞抗性啦，因為有個黑天使指住嘅。咁呢度要通照個導遊先啦，跟住拉翻個綠色啊，應該係啦。咁綠色效果咧，再執翻個其他卡啦。咁呢度要合做鬼者要入 battle 打咗個黑天使先嘅，跟住咧然後再去係啦，呢度要打咗先啦。跟住 main 2咧就呢個手牌同步嘅，咁削波加呢個呢個綠色啊，咁就合呢個第二個做鬼者咧，咁呢度咧綠色就可以用效果炸咗嗰個入魔龍嘅，咁呢度再 random 勾一個 extra 啦，咁勾中咗呢個雙窮嘅，係啦。咁但係都用咗 Killer Toon 嗰邊好多資源嘅，咁呢度就4+4+2啦。
咁就合咗呢個B2B 嘅。咁 End Phase 啦，咁呢個左手邊冇劍咧就拉翻呢個半翼龍啦，咁就炸 B2B 同埋呢個半翼龍自己嘅，跟住再觸發呢個列倫格效果啊。咁呢度再B2B 拉翻呢個3啦，咁就同導遊合呢個音響戰爭啦。咁音響戰爭咧會提供一個抗性咧，令到呢個 B2B 唔食效波嘅。咁呢度個怪獸應該要 out game 嘅，因為係冇劍 show 上嚟啦。咁呢度再碌落去到個 dead 面啦，咁就控咗對面牌嘅，咁就 out 咗停網，跟住控咗個舊嘅蒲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列倫甲再開效果啊！咁 B2B 效果啦，再拉翻一次紅色啦，咁就特照紅色嘅。咁呢邊列倫甲咧就堆第二個蒲嘅。咁呢度紅色就執翻呢個削波啦，係啦。咁呢度仲有幻影翼未用嘅呢度。咁呢度開蒲效果先啦，選擇。咁應該檢索對象咧都係呢個靴嘅啦。咁呢度再對象綠色啦，咁就拉翻綠色啦，就合呢個重運嘅右邊。係啦，左邊係執呢個蒲嘅。咁呢個綠色效果啦，就炸咗列倫甲嘅。咁呢度第二個冇劍啦，咁拉翻呢個半格超量嘅。咁音響戰爭 copy 無敵一星效果啦，就使對面一個份嘅。係啦，咁呢度應該係通照呢個新嘅蒲啦。咁仲有幻影翼未用。係啦。咁呢度開重運效果喺右邊，咁就拉兩個紅色咧，一個上手一個特照嘅。咁呢度再合呢個赤印啊，係啦，左手邊就執咗呢個以前嗰個出number 186嗰個。咁呢度手套效果啦，就堆咗呢個列倫甲啊。咁呢度幻影就 show 咗呢個半翼龍啦，咁但係個半翼龍其實唔應該存在嘅，因為應該本身係 out 咗 game。係啦，咁呢個半翼龍就 target 兩個啦，咁個削波就加速同步效果，出咗呢個維薩斯啊。咁呢度炸咗個蒲啦，咁呢度再 random out 多個 HR out 咗個 SP 啊，都痛嘅其實。咁呢度再跳呢個蒲呢個靴啊，咁發現打唔翻咧，咁左手邊就投降啦。咁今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中意朋友仔咧可以 CLS 啦。咁我哋都搬咗鋪去呢個天悅廣場109號鋪嘅。咁係1樓啦，扶手電梯直上咧，轉右咧就見到我哋鋪頭噶啦。咁我哋每逢星期日咧4點鐘咧都會有呢個瑞士輪比賽打啦。咁有興趣過嚟打嘅朋友仔都可以過嚟嘅。咁我哋歡迎你參加嘅。咁到最後啦，咁希望大家支持翻我哋重新出翻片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